When you move, I'll move, I will follow。我一直以為咧，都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好迷茫嘅基督徒嚟嘅。我從細到大咧，都喺一個基督徒嘅家庭嗰度長大，但係咧，次次人哋同我講話，耶穌好愛我啊，好關心我啊，亦都會好照顧我嘅時候咧，我都唔會相信佢嘅，因為我會諗，我根本都唔認識佢，佢點樣會愛我呢？開始係再大啲10幾歲嘅時候，我就會即係用好多藉口嚟講俾我啲屋企人聽，話點解我唔敢返禮拜堂啊，或者崇拜啊，因為我唔想面對啲人同我講話依個人嘅存在，同埋依個人嚟愛我嘅。仲加上直到我16歲嗰陣時咧，就有一件事發生喺我身上，我就做咗一件好錯嘅事。我覺得咧已經對唔住佢，我亦都唔知道點樣面對佢。我心靈同埋生理上已經受咗好多創傷，我唔知應該點樣再開心咁樣嚟承認我自己係一個基督徒，因為諗翻起，我覺得應該基督徒嘅人呢係應該點呢？我係完全唔係嗰個人嚟嘅。咁我漸漸就喺大學啊，就會犯更加多嘅罪，同埋亦都講翻俾我自己聽話，冇所謂啦，你已經錯咗咁多次咯，你咪更加錯翻落去咯。其實都唔需要理咁多嘢㗎。漸漸聖靈把聲已經消失，係冇存在，反而有魔鬼嘅聲喺我身邊，猛咁不停咁樣反覆嚟同我講，做多啲壞事啦，你做你想做嘅嘢啦，你唔使驚㗎，你咪過你自己人生咯，你開心就得㗎啦。但我一直都冇開心過，我一直覺得我做緊嘅嘢根本唔係我最開心嘅感覺，我覺得好空虛，好寂寞。咁跟住有一日，我已經覺得好失落㗎啦，亦都覺得人生係冇乜希望嘅時候，我嘅朋友咧就 invite 我去 InterVarsity 嘅 fellowship 一個group meeting， 但係其實最重要嗰 part 嘅時候就係佢唱嗰首歌，嗰首歌咧係鬧醒咗我少少咁樣啦。個歌詞咧，我到今日咧我都記得好清楚嘅，係 All who are thirsty, all who are weak, come to the fountain, dip your heart in the stream of life. Let your pain and your sorrows be washed away in the waves of His mercy, as deep cries out to deep, come Lord Jesus come. 嗰陣時，我一聽完佢哋講呢段嘅時候，我係控制唔到自己，我就開始喊。當我喊嗰陣時，我係覺得全身好攰。當我諗翻起佢嗰段歌寫住 All who are thirsty, all who are weak, come to the fountain 嘅時候，我就發覺其實我一直忽略同埋缺少嘅嘢都係神嘅存在喺我身邊，同埋我一直好寂寞嘅原因都係因為我渴望緊嘅嘢根本我係得唔到嘅，同埋我係攞唔到，因為佢根本唔喺我生命裏邊。咁我一直都覺得好內疚、好攰，都係因為我覺得我犯咗錯，佢唔會接受翻我嘅。但係其實呢首歌提醒翻我就係，佢根本冇話佢唔接受翻我，亦都唔想我翻去佢身邊，係我自己諗出嚟嘅啫。但係佢淨係講嘅嘢就係，你渴望佢，你就去佢身邊，咁就足夠㗎啦。你需要佢嘅愛，同埋需要佢嘅保護，就翻去佢身邊就得㗎啦。我嗰陣時我就好想做翻我4歲5歲嗰陣時嘅小朋友嘅時候，係一聽到話神愛我就已經好開心，一聽到話有一個人為我而死，想保護我嘅，我就已經好快樂嘅感覺。翻去神嘅身邊嘅時候咧，
我就醒翻啦。咁跟住我就開始搬嚟搬去啦。我喺香港又有一年啦，喺紐約又有1年啦。咁嗰段時間咧，我都好感恩，因為神咧擺咗好多唔同嘅基督徒喺我身邊咧，令我更加可以清楚我身為一個基督徒應該要點樣做啦，同埋應該點樣面對我自己將來嘅人生，加翻入神喺我生命裏邊。咁仲繼續落去咧，就係嚟到 channel 咧，我就更加有歸屬感。我覺得我應該開始奉獻我自己嘅努力喺呢個 community 入邊，開始覺得信神咧唔係一個 one-sided 嘅 relationship， 係一個 mutual 嘅 relationship。佢俾到愛俾我，我亦都俾翻我嘅愛俾翻佢。out of 呢樣嘢咧，就係放低我自己嘅 pride 啦，我個 self-righteousness 啦，我自以為是嘅感覺啦，同埋放低我自己所有咧嚟開始侍奉佢，同埋俾我所有俾翻佢，因為有咗佢，我先至覺得真正嘅開心同埋快樂。